國字正音嘅問題係好複雜嘅。顏之推曾經已經講過啦，從正則句人不識，隨俗則意嫌其非。咁樣我哋點樣選擇正音嘅原則呢？我自己嘅原則就係話，我哋服從當時絕大多數嘅讀音。假如所謂正音同當時絕大多數人嘅讀音唔同嘅話，我哋當一種知識嘅咁去傳授俾我哋嘅學生，話俾佢知道呢個字曾經一度係咁樣讀法，而且曾經一度呢係咁樣讀法先至係正確嘅。有人話我點知道當時絕大多數嘅讀音係乜嘢啊？其實好多情況底下我哋知道嘅。嗱，譬如呢個詞，我哋知得好清楚，絕大多數今日嘅人咧係讀滑稽，唔會讀骨稽嘅。呢句説話我哋好清楚，絕大多數嘅人係讀咄咄逼人，唔會讀咄咄逼人嘅。所以乜嘢係當時絕大多數人接受嘅讀音呢？好多情況底下我哋係知道嘅。